哇！我在德國天氣晴的溫係咪呢個叫？係啊，嚟咗個 friend 屋企，跟住而家同佢出去玩啊！周圍都係 graffiti， 難得好天的一天。喺德國係要揾呢個戇鳩機打呢個戇鳩卡。好啦，咁我呢個 day pass。搭完火車，去咗呢個 city centre 咁嘅東西。呢個廁所都好有趣啊！嘅教堂啊，咁樣你講成個柏林咧係冇山可以細細地度得啲都係新教嘅啫。呢度主要都係新教嚟嘅啫。係嗰度新教教會。咁你因為你德國即係中世紀嘅時候，我哋話德國德國。係，都係新教㗎啦。佢嗰你話天主教呢度都有，咁同埋呢度好得意嘅，就係、如果你去即係你做文字登記嘅時候啦，即係喺度登記地址嘅時候咧，咁佢會上條你有冇宗教信？如果你有宗教信仰嘅話咧，你係需要交宗教。呢個塔頂冇晒光咁樣靚仔。呢個係第二高嘅一個店，就係、一個酒店嘅 rooftop。咁都要俾錢6歐，咁都平過聖 Peter 嗰個嘅 Golden Gala， 但係都靚，真係靚。今日仲要撞咗非常非常好天。即係我哋而家咁樣望住嘅全部已經係東柏林嘅東柏林嗰邊嚟㗎啦。東德係東德嗰邊。係啊。OK。呢邊東邊。咁你會見到啲樓，其實啲樓咧一律咧都係咁樣嘅樣咯，係屋仔。咁啊都幾有趣啊！即係佢唔係嗰啲 housing 咯，佢哋呢啲叫做哇！呢個係電視台塔。電視塔。啊！電視塔。我慣咗講廣州嗰個電視台塔。晴空萬里。呢個係德國嘅考古博物館啊！哇！呢個陽光 perfect。好，而家去到德國嘅頭先後邊呢個就係呢一個舊教嘅聖堂啦，因為呢度一般都係新教度。咁有啲嘢睇，不過唔知係乜嘢。望下先。呢個唔係話下邊有人喺度嗰個。呢個係講緊即係納粹嗰段時期，即係有多人俾人審查，咁呢個可以睇到嗰個密封嘅房咁樣，即係有個書籍俾人燒毀。我淨係見到反光嘅喎，唔係反光嚟嘅喎，嗰個書架係嗰個係啲書架咯，但係咪個意義喺邊啊？嗰啲係人瞓咗喺裡面咧，定係？即係納粹嗰段時期，我哋呢個就係呢個咩啊？洪堡大學。法律係啊，法律面前紅人啊。OK，咁我哋入去呢個洪堡大學嗰個 cafe 嗰度咁啊，
坐陣啦，錄到嘢錄啦，係咪？好啦，我 friend 咧就要教鼓，咁我流落街頭啦而家。咁有一間咧係可以自製朱古力嘅鋪頭啊，咁而家行緊過去嗰間。咁其實呢度周圍都好靚，真係好靚，有好多博物館啊、museum啊。咁我有個 target 就去其中一個係講 spy 嘅，即係 spy 嘅博物館。咁我 target 就嗰個。咁另外就係有啲 art 嘅我都想去嘅，咁但係主要暫時係因為佢有成本小冊子咁多咧，就去介紹。因為我買咗個 tourist pass， 咁都其實比較之下都幾抵嘅，因為你一轉都車都5歐，咁 day pass 又10歐。咁而家買個5 day pass 就50幾歐啦，咁連埋呢啲museum係會有特價咯，係就咁。咁我而家行緊去嗰個朱古力嘅地方，順便揾地方食飯。咁我而家去咗咧，就係去咗間可以自製朱古力，同埋就係有好多歷史嘅一個嘅東西啦。咁係有唔同嘅 story 啦。咁呢啲其實都好平，唔算好貴啦，100 gram 先係1歐8個幾10蚊。我諗會食死我，但係放肆下 OK 嘅，係咪先？我就買咗6種味，我諗住咧試咗佢哋朱古力得唔得咧，先至咧係決定參唔參加佢哋嗰個自製朱古力。今日禮拜1可能。係咯，我都諗住禮拜1。嗰個咪就係嘛，而家就喺嗰度畫咗個空間出嚟，因為佢又唔想喺個地面上面起紀念碑，阻礙咗本身嘅景觀。然之後烚咗之後，跟住食之前就再整一整。呢個係 local 嘅豬手啊，唔係炸喎，係烚嘅鹹豬手。咁呢個就係紐倫堡腸，香港人 size。跟住 dry age 嘅 burger。OK， 係啊，咁破戒嘅啤酒，當睇唔到，開餐。雜崩，哇，好腍喎佢啲皮。係啊，好有趣喎個味道，聞個味道好有趣喎。酸菜蓉喎，呢個係。酸菜呢一 part，呢啲係青豆。哦，係喎，呢邊先係酸菜。跟住嗰啲就有少少。好有趣喎，聞嗰個味道。其實同我哋喺 HKTO Mall 買嗰啲味咧係似嘅，但係冇咁濃，你反而調翻轉。試下呢個豬手係皮先。係啊，呢個係。好腍啊！呢個好似泰國嗰啲豬手咁樣。同你想象中嗰啲炸係，因為炸係得嗱個口感咧係似泰國豬手，但個味道調味咧就好得，即係好西方，鹹香，即係食緊一隻鹹嘅泰國豬手，即係泰國豬手係甜嘅喎。有趣。平時你喺香港，如果係咪有時咧，北京好多酒店嘅賣啤酒先，
但係通常如果係啤酒節嘅，你食嗰啲嘢好在都係好似冇黑到個啤酒節嗰啲嘢，係啊係啊，所以就唔會有呢個，唔會啊，一定係炸嘅。因為慕尼黑嗰個。係，因為佢其實講明係慕尼黑啤酒節嘅。咁其實德國個啤酒節其實都係慕尼黑嗰度係最出，其實本身柏林就係啊，咁所以啱又係要跟嗰邊，咁但係就變咗大家就以為德國嘅之後就淨係嗰副去炸咯。因為呢個咧，我諗我要複製個味道，我暫時可能我要食咗幾次先複製到個味道。即係五香肉丁我都可以複製到90%咯。但係呢個我真係冇乜信心。細個聽到好閪煩嘅，人哋奧妙展，人哋奧妙展，人哋奧妙展。嗰啲細個唔識睇，而家嚟到德國啊，睇唔睇翻舊本啊？喺正呢個電視台塔下邊一個勁靚嘅景，係 entry。咁然後咧，我呢個遊客咧係有7-5折嘅，睇下先。好，咁我入咗嚟嗰個人體奧妙展啦。咁啊有呢一個叫乜嘢啊？優惠啦，遊客優惠啦。咁呢度其實我細個都知嘅，呢度所有嘅骸骨咧都係真嘅。咁就有好多唔同嘅所謂嘅大體老師啦，或者係唔同嘅 donator 啦，即係啲捐贈者去捐贈出嚟。咁啊，有好多骨骼啊，剩嗰啲研究都係咁樣去，即係實體係捐出嚟。咁呢個係一個小朋友嘅胚胎。點樣去即係個骨架係點樣形成？喺個子宮裏面係點樣咁樣？佢有啲 hearing 講，但係我唔係好想聽。咁呢個係啱啱出世啦，呢個就講緊個腦筍未生埋嗰個腦筍。其實都唔使我拍俾大家睇啦，係咪？大家其實都分分鐘睇過，我只係好似先睇到咁解。影少少嘢啦，叫做可能以前亞洲人會比較咩啲嘅，但係而家係冇乜感覺啦，已經對呢啲所謂骨啊、屍體啊，冇嗰啲咁嘅所謂嘅恐懼感啊，或者點樣。咁佢嘅脊骨個位置咧，就由一啲軟膠組、一啲直膠組織去 replace 咗佢。我諗如果我有機會係咁樣一副骨出嚟咧，可能成副骨都染晒可樂色嘅。呢個都好即係幾活靈活現啊！因為呢個係一個我唔係未見過脊骨，但係通常都係啲譬如老人家、先人轉位啊、安踏啊，咁安骨灰龕咧先至會去見到啦。咁一副咁比較年輕嘅脊骨咧，係的確係我自己都未見過。哦，即係呢啲就係 exactly 係當年。當然有買，唔係當年，即係你見到2019、2009，即係之後啲人補上去啦。政府 allow 你可以買嘅。即係呢啲係政府申請咗先嘅。都有晒年份嘅。年份啊，譬如話邊鳳場邊個區域咁樣係嘛？唉，
睇到其實世界各地都有啲咁嘅政治迫害，其實都好心噏嘅。部門你話可以去西貢咯。哦，即係呢個就係嗰陣時嘅一個海關咁嘅東西。無聊。搭巴士落遲一個站，咁我哋就要行翻個站，就去嗰個叫乜嘢皇宮啊？無憂宮就係當時嘅皇權上邊咧，有啲龍陽之癖嘅喜好啊。皇權係啦，皇權咁嗰個皇帝咧就叫做呢個上少師，咁上少師咧係基佬嚟嘅，咁因為咧佢就唔想同佢老婆一齊住，就整咗個無憂宮，整咗皇宮出嚟就放佢自己嘅。OK， 簡單啲嚟講就係個皇帝就唔想俾個老婆知道佢有龍陽之癖，就起多個皇宮出嚟。會㗎啦，你睇下歷史到而家都咁講，多人知嘅字母應該都係呢啲人都知嘅。隻開隻眼閉咯，係嘛？而家就係避開佢老婆。係，即係揾個地方嚇。所以點解呢邊咁彩虹旗啊？影出邊啦！誒，今日要做翻低光啊，睇嚟。係咁咯，佢哋有個後花園咯。呢個就係龍陽宮嘅後花園。憂無慮嗰個憂。我知無憂，不過我意思佢攞嚟搞機，咪叫龍陽宮。作下花名啫，係幾靚嘅。Zhangzhou。好，咁我咧就嚟咗呢一個德國嘅 DDR 嘅繆斯岩啦。咁呢個繆斯岩咧就係遊客推介榜嘅 No.1 啦。咁啊，仲要係遊客嗰個 welcome card 有7.5折咁啊，所以係10歐嘅，即係80蚊入場費。咁啊，睇套戲嘅價錢咧。咁我可以入嚟了解下德國啊，以前東西柏林啦、柏林圍牆啦，佢哋打仗時候嘅歷史啊咁嗰啲嘢嘅。咁啊，都有好多有趣嘅展品。啱啱有年頭啫，我係最睇嗰啲咩啦？呢就係啲古董嘅反燈。咁呢度咧，其實咧就係一個私人嘅博物館啦。咁你全部基本上啲收藏嘅展品咧，都係由私人展出嘅。咁啊，但係喺嗰個即係收費嚟講咧，又唔算話太過牟利。幾廿蚊一位咁係啦。呢啲就係以前即係德國嘅家電啊嗰樣嘢嘅一個時期展啦。咁呢個位新薩鋪有啲乜嘢咧？我都唔知。
OK， 哦，咖啡係啦，當年嘅咖啡嘅豆同埋種子，咁啊伸隻手落去佢先會出現俾你睇。咁呢邊咧好香喎，都仲係。哦，呢個就 mix coffee， 咦？哦 ，OK， 呢個就溝咗一啲麥嘅東西，即係個比例上，咁啊，都有趣啊！跟住同埋啲展品好多都係冚埋啦，好似玩打機咁，你要自己揭開。咁啊，以前即係80年代嗰啲罐頭啊、家用品啊、啲飛魚罐頭啊，係嘛？嗰個係，唔係嗰個係三文魚嚟嘅啫。咁其實真係好大，咁我都唔知可以影到幾時呢個。好，咁我順住行啦。呢個就係以前嘅即係年代，大家用嗰啲電器啊，佢哋喺自己屋企後院嘅一啲生活嘅一啲細節啊，呢啲就興趣不大。咁呢度有一個冇人嚟嘅空間啦，咁我可以講大聲少少。應該咧就係一啲模擬翻二戰啊或者舊德國嘅時候啊嘅一個裝修啊，即係小朋友玩具啊咁樣。咁呢邊有啲以前小朋友嗰啲叫咩學校啦，定係叫孤兒院啊？真係唔知，因為呢度冇英文翻譯。哦，幼稚園 kindergarten，OK， 幼稚園嘅地方。咁呢度係有啲講少少電影發展史嘅東西，咁啊條片咧喺度講緊。Da gab es eben in der DDR ein sehr buntes und vielfältiges Programm mit Filmen aus aller Herren Länder. Das Anliegen, dass man also auch finanziell 最舊真係。Ganz wichtiger Aspekt, denn die Eintrittspreise waren billig in den vielen Kinos. Ich glaube, für die Kinovorstellung hat man eine Nachbezahlt plus Kinopolitik mit Taschen. Das war spannend. 呢啲係以前嗰啲收銀機啦，香港我冇呢隻啊，就算舊極都係，呢個應該都係歐式嘅。咁其實呢啲好多都係睇以前啲礦難啊，哇！呢度真係有個唔錯嘅嘢，就係望一望喎，充滿晒唔同掘嘢掘到出嚟嘅勳章啊，唔係打仗打出嚟，掘嘢掘出嚟嘅勳章。咁啊，礦工嘅生活啦。咁啊，開始呢個集成電路啦。咁呢啲咧就係應該係屬於運算嘅層面嚟嘅，會唔會有關音響事嘅咧？咁樣。咁其實佢一樣可以 process 音響 file 嘅。不過就唔係專門 process 音響嘅東西啦。
啲菲林啦，我哋平時最用嘅最普通嘅菲林啦，卷裝嗰啲啦，咁都係得嘅。牛嘅唔同部位，呢個應該係開唔到，睇先。應該係肉，呢個位有肉眼啫，但係開唔到，冇肉眼嗰個可以打唔開。好，唔同年代嘅德國嘅鐵路啦。貨車啦，再進步，而家都有得搭緊嘅呢個叫做唔知咩名啦，德文唔識。呢淨係一間房電話啦。我呢個可以人手去打一張留為紀念喎。呢個係應該係咪咁樣？跟住然後打個鋼印上去，咁可以留為紀念一個鋼印。呢啲都我諗大家好陌生㗎啦，大家都唔會有呢啲摸到呢啲嘅機會。希望唔需要打仗定係點樣啦，所以都真係好難講。Interrogation room 跟住俾人審問就係咁樣。Aus welchen Gründen legten Sie 1987 an der Abendschule die Reifeprüfung ab? 好，成日講間房嘅嘢，咁有個博物館有個真嘅間房啊！你睇下，即係咁講啊！德國啲間房都有個廁所有馬桶，咁啊有個箱私人物品，有個洗手盆，不過可能美化咗啦，因為始終係即係展區咁啊，如果相比起荔枝角啊或者赤柱嗰啲單獨囚禁咧，呢個環境係叫太好㗎啦，已經唔識講。有好多人坐監坐多一日都係冤枉。最喜愛德國汽車啊嘛！哇！呢個好大喎，個籠嚟睇下。瞓平個司機凳，或者攤平個乘客凳，是但一樣都可以，甚至都唔使攤啦，直接喺車籠裏面都夠位喎。你知我講咩啊？呢個場景咧，坐遊場啊，跟住呢度咧，呢個咁嘅怪獸，好似呢個 Furiosa。好似 Ferry Road 嗰個場景咁樣 ，Gastown Boulevard。呢個唔知咩嚟？應該係以前嗰啲接線、打字情報、錄影、錄音嗰啲咁嘅東西。唔知用唔用得咧？應該係未必用得㗎，係咪？
但係都係我哋而家用緊嗰啲鍵盤嗰啲，即係嗰個排列都係英式嗰個排列 HI7 咁樣我哋，不過應該鎖住咗啦，我哋冇得用，冇入字，幾有趣。我哋而家就去3樓啦。